嗱，火車裏邊咧有啲咧係玩具嚟自卡通片嘅。嗱，譬如火車俠啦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度咧係一套咧叫做日本嘅叫 Hikarian 變形火車俠嘅火車喎，係咪好靚咧？佢哋分別咧就係4架火車。小朋友，請你過嚟介紹下呢4架火車係乜嘢？一架暗黑號。暗黑號喎，佢係咪好邪惡㗎佢？仲有架光明號。光明號咧就係主角嚟嘅喎，藍色嘅身，白色嘅邊，睇嚟好靚咁喎。仲有呢架咧？南海號。南海號個真名其實係咩嚟㗎？南海會唔會係南海鐵路或者南海電車咧？南海電車。我哋之後咧再嚟到呢一個，哇！呢一個咧係希望號喎，日本名好似叫做 Nozomi 啊，所有日本人都識㗎啦。但係咧 Nozomi 有好多代㗎，呢個咧比較舊式嘅老啲嘅一代嚟㗎。我哋睇下個車頭先。咦？鏡頭冇查查，走先啦，拜拜。